大家好，歡迎收睇2025第一期財經坦白講，我係阿 No，我係 Cindy。咁首先祝大家呢個新年進步，投資順利啦嚇。咁我哋不如去回顧一下呢個2024嘅市場嘅表現啦。咁你覺得有啲咩產品係好特別？即係搶眼嘅呢個表現，我覺得咧，比較搶眼24年比較搶眼嘅 product 咧，就應該係金同埋 Bitcoin 嘅。咁金嘅話咧，喺24年年頭左右咧，就係2000蚊嘅美金起開始啦。咁而喺24年嘅中尾段嘅時候已經上到去2800㗎啦，咁仲暫時未到2800，咁但係都好挨近2800㗎啦。咁而家嘅話就係2600左右嘅水平啦。咁至於 Bitcoin 嘅話咧，咁今年 Bitcoin 上年 Bitcoin 係啦，上年嘅 Bitcoin 咧就有成1倍幾嘅增長嘅。咁我覺得呢兩個 product 都真係非常之優秀嘅。Bitcoin 今年升咗幾多？上年升咗幾多120%幾？120%幾，高位嘅話應該係108000。我諗呢個應該都係好多揸 Bitcoin 嘅人，即係真係 to the moon 啊！呢鋪係啦，但係雖然話呢幾隻嘅產品表現都唔錯，但係其實佢全年個波幅都比較大。係嘅，尤其是 Bitcoin 啦。通常呢啲人呢唔會真係2024年1月1號買入，跟住就坐喺度咩都唔做，咁就等到2025年即係年尾先去賣出。咁其實中間唔係個個都賺錢嘅，因為太大波幅，所以啲人一係就賣早咗啦，一係或者係追高追入去咧，就譬如你 Bitcoin 係10萬以上去買嘅時候，就而家就蝕緊噶啦。係啦，而家得94000左右。所以其實睇嚟就個市場表現係即係個升幅好大，但係咪個個都捉到呢個機會咧就唔一定嘅。不過今年仲有機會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金同埋呢個 Bitcoin 咧都係長期投資嘅一個幾好嘅 product 嚟嘅。咁好似上年因為成日打仗啦，咁或者啲油價，即係嗰啲即係中東嗰邊嗰個情況，其實都比較活躍係啦，咁就變咗金呢一個 product 咧，上年就都有個好明顯嘅升幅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今年咧都持續嘅，即係可能都要睇下特朗普上台之後佢點樣處理嗰啲打仗嘅問題啦。咁睇下係咪真係佢一上任就真係第一日就處理好咁樣。咁俄烏嗰邊又唔打仗，咁可能個金就會真係有機會回落翻。但係我覺得我自己睇嘅長遠嚟講，揸金都係一個今年幾好一個選擇嚟嘅。金一定係隨住呢個，你就算冇乜嘢都唔發生，佢隨住通脹佢都會慢慢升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你係要激進啲咧，真係可以嘗試呢個 Bitcoin 啊！但係真係都提醒大家個風險係好高嘅。咁其實而家咧就因為上年 Bitcoin 可以話係爆升啦，即係120% 嘅呢個升幅啦。其他嗰啲 crypto 咧就好靜英英嘅。即係我自己咧，其實我自己係有持有 Bitcoin 同埋呢個Ethereum 啦。但係其實 Ethereum 咧即係如果喺 Bitcoin 爆升嘅時候 Ethereum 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即係成個 portfolio 可能以前如果你當係一半一半嘅，咁可能過咗1年之後個 portfolio 可能就會變咗90%係 Bitcoin 之後sorry 係我數學好差，4/3係 Bitcoin，1/4就會係 Ethereum 咁樣啦。咁因為佢個價格就係個升幅嗰個增長好唔同，係。因為其實而家即係 Bitcoin 咧係嗰個受到認可嘅呢個範圍，即係國家好多國家已經開始有啲國家細嘅國家開始承認啦，同埋特朗普同埋呢個 Elon Musk 喺度咁樣要改革啦，要儲備呢個 Bitcoin， 咁就令到個 Bitcoin 升得比較多。但係佢哋冇提及其他嗰啲 crypto， 所以其實其他嗰啲 crypto 咧表現咧都爭得遠嘅，但係其實唔算太差嘅。其實以太幣咧，
其實上年都有40%幾嘅升幅嘅，咁係跑贏呢個港股，港股咧就全年表現差唔多15%啦。咁我覺得都係即係多謝國家隊啦，呢個有呢個北水即係叫做泵一泵咁樣。咁9月嗰陣就泵咗一次啦，咁就後尾就回落翻啦。咁然後喺年尾嘅時候，即係中央都話會考慮呢一個貨幣放寬少少啦個政策。咁其實都對港股利好嘅。咁我覺得都可以睇下今年港股表現點樣嘅。係咯，咁其實美股上年個表現都唔錯嘅。咁一定啦，上年係咁，即係你基本上每日起身睇新聞嘅時候都係今日係啦，又創新高啦，納斯達克創新高啦，之後金融指數又唔知升咗幾個 percent 啊咁樣。我覺得基本上上年即係如果都係長期投資，你中間冇咩點樣去沽出啊嘅話，其實基本上都賺錢噶啦。係啦，上年就 Nasdaq 就升咗28%，咁呢個 SP500 咧就升咗13%嘅。不過比起金同埋 Bitcoin 都係爭啲噶啦，係啦。咁不如我哋就嚟回顧一下呢個今年 Bitcoin 究竟有啲咩大事件令到佢哋即係個認可度越嚟越高啦。咁首先就係1月嘅時候咧，其實美國嗰邊開始去承認Bitcoin 係同埋個 Ethereum 係可以開始有呢一個 ETF。咁就變咗可能之前可能好多都係散戶自己去持有 Bitcoin 啊，咁可能都係啲trading platform 啊，或者係自己 C to C 咁樣去買賣咁樣嘅。咁到咗佢有 ETF 嘅時候，其實就真係開始呢個大機構可以去入市啦。咁呢個我覺得對於 Bitcoin 嗰個支持度都真係即係嗰個認可度係真係高咗好多嘅。係啦，同埋而家多咗啲機構投資者啦。不過今年呢，我自己覺得呢個 Bitcoin 嘅升幅呢，可能未必有上年咁多嘅。因為上年最大個利好已經出咗，跟住個市場已經反映咗噶啦。其實特朗普上任，跟住 Elon Musk 吹咁呢一波呢，其實已經升得比較多噶啦，咁今年咧應該都會再升嘅，但係你話會唔會再升1倍幾咁？我就保守啲嘅，我就唔覺得會升得咁快。同埋咧就12月咧美國嗰個降息咧都好鷹派嘅，因為佢哋咧就啲官員咧好似就投票話今年傾向於降息，淨係降2次。咁其實就令到個美金咧都好強嘅，咁呢啲都會打壓咗呢個 Bitcoin 嘅呢個升幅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咧上年 Bitcoin 咧有樣嘢都幾得意嘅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 Bitcoin 咧佢一到咗一定時間嘅時候，佢會有減半嗰個情況出現噶嘛，即係咁即係可能啲礦工咧，佢可能掘礦咁樣啦，咁佢原本可能可以獲得嘅嗰個即係 Bitcoin 嗰個數量，佢攞到嘅 reward 咧，咁佢就會減半咁樣嘅。咁呢樣嘢咧，上年我覺得即係每當減半嘅時候咧，咁 Bitcoin 咧佢都會有一個衝上去一下咁樣嘅，因為佢個稀有度越嚟越高嘛，變咗。咁係啦。咁但係咧上年咧喺4月嘅時候咧都有呢個減半嘅情況出現啦，但係咧嗰樣嘢咧就唔似之前咁樣咧會創新高啦，因為可能咧已經俾可能大選啊嗰啲消息咧，即係反而可能係即係嗰個即係冇再創新高，反而係可能到咗大選嘅時候先真係創新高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幾得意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咁啲，因為其實佢哋都想再令到啲礦工可以幫手掘礦啊嘛，即係繼續去維持呢個 Bitcoin 嘅機制咁樣啦。咁咧佢哋就而家可能喺佢掘到出嚟嘅嗰個 Bitcoin 上面咧，佢減半咗少咗。咁但係佢哋就會喺中間咧一個叫做 gas fee 上面咧就有一個即係增加，即係你當可能係我俾個 Bitcoin 你嘅中間嘅時候，佢會有個手續費咁樣，咁佢要俾翻個礦工嘅。咁嗰嚿嘢咧就貴咗啦，咁佢就通過呢一樣嘢咧，雖然個 Bitcoin 減半，但係佢就通過呢樣嘢就令到嗰個礦工都依然係有 reward 咁樣咯。
我覺得而家咧啲人咧未必真係，因為有咗 ETF 咧，未必真係持有呢個真嘅Bitcoin，因為佢買賣啊同埋轉賬好似有啲咩 gas fee 啊嗰啲，咁如果佢買 ETF 咧，好似就唔使呢啲錢喎，佢可以慳咗呢啲成本，咁所以我覺得而家嗰個即係買賣投資 Bitcoin 嗰個概念好似同以前有啲唔同。哦，即係你意思係啲人唔會再交易現貨，即係唔會可能都會有嘅，但係即係會少啲，因為佢哋可以用呢一個ETF 去做一個另外嘅投資工具咁樣。係啦，衍生工具咯，用啲衍生工具去做咯。譬如我自己我就 prefer 用衍生工具嘅，因為我要開 wallet 啊，要搞呢啲嘢好似好麻煩。如果我係有個譬如富途嘅一個賬戶啦，我都可以喺度買賣 Bitcoin 嘅 ETF 就唔使有呢個。不過 ETF 有個唔好處就係佢唔係7/24嘅，佢係要開市嘅時候先會個價會即係你先可以做出去咯。如果係即係 weekend 你都係想持續睇住個crypto 嘅走勢買賣嘅話，咁 ETF 又唔啱你噶咯。我覺得 ETF 有個好處應該就係唔驚唔見咗 password 嘅。因為有啲人可能自己買咗 Bitcoin 之後，可能因為個 wallet 即係個 password 好複雜噶嘛，咁同我哋平時即係自己嗰啲1、2、3、4、5、6嗰啲 password 係好唔同噶嘛。咁佢有好多個文字，咁佢又唔建議你 cap 圖啊，要你自己可能手抄啊，或者擺喺一個私密嘅地方啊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唔見嘅可能性係真係幾大嘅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其實 ETF 係叫做點講咧？即係你唔驚真係會冇咗啲 coins 咯，係啊，係啦。咁1月嘅時候咧，特朗普咧會呢個就職上任啦。我覺得咧係嗰一日可能個 Bitcoin 會有啲升幅嘅，點都個情緒上面點都會有啲反應啊。應該唔會佢上任跟住大跌啊，應該唔會吧？除非佢自己講咗啲其他嘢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其實即係因為佢而家係由10.0800回落翻到94000左右嘛。其實我覺得咧，而家都係一個幾好嘅入市時間嚟嘅，即係因為而家個 Bitcoin 即係之前就一路都可能喺60000點左右啦，咁而家可能升穿咗去80000左右之後咧，其實都叫做有個支持位喺度，即係你唔驚佢可能真係會一嘢又跌翻落去60000咁樣，即係反而10.0800佢會唔會真係跌翻落？即係咁佢就會跌翻落嚟咯。咁我覺得而家呢個位咧，佢其實有啲似可能知道特朗普就嚟上場啦，咁之後佢就去儲貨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可能係一個幾好嘅投資機會嚟嘅。一個短線嘅機會，係短線嘅機會，短線嘅機會。咁我哋睇下今年個 Bitcoin 嘅表現會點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今年都係嗰句，今年個升幅咧未必好似上年咁多嘅。咁唔知大家對呢個2025個金融市場嘅走勢有啲咩預測咧？都歡迎大家同我哋一齊討論嘅。咁今期嘅財經坦白講咧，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